數碼，落於孤清裏自戀自掛。像這般深愛他，心裏只得一個他，那邊卻太好奇，語言也不多説話。要大聲不意識，為何沒法得到他？心裏長留下無從吧。將陣先，將思想打到一百，今晚應一起談到他。假若有結論再一起愛吧，樂於孤清裏自言自掛。樂於孤清裏自言自掛，樂於孤清裏自言自掛。做嘉賓呢係好玩嘅事嚟嘅，尤其是係草蜢嘅嘉賓，係咪仲正啊？哇！阿黃啊，其實我哋識咗真係好多年，我諗真係接近40年。但係咧，我哋真係同台咧就非常之少啦。我記得嘅嗰次咧就係一個 TVB 嘅節目嚟嘅。冇錯。咁咧就係咧，我哋係冇唱歌，只係喺度跳舞，就係跳失戀。其實你都 keep 得好 fit 㗎，我希望我哋50週年，我會再請你上嚟。冇問題。OK，一齊跳到120歲。我哋全部通通都嚟我屋企玩，咁嗰時好開心啊！咁後尾咧，跟住就我哋開始就大家都一齊發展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台灣先。係。咁你都有去咗台灣啦，係咪？後來去咗台灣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哋草蜢同你咧係有啲玄機嘅喎。咁點解咧？我哋草蜢咧過到去台灣之後咧，有個密碼嘅。密碼？我哋嗰個密碼就係叫做寶貝對不起。咁咧，我哋就喺台灣咧就好紅咯喎，紅遍成個寶島咯喎。後來咧，郭富城嚟咯喎。我嚟啦，係啊。郭富城嚟咗之後，你知唔知佢嘅密碼係咩啊？我知啦。你是我的巧克力。你是我的巧克力。記唔記得啊？因為佢拍咗個廣告。真係厲害。人定勝天，盡力上演風波，有風有我願意分。在這歌，你好直接跟我再製造。